黃君南，人際傳譯與個人發展。衝突處理點會咁容易拆散我們的一家？係一個好平凡嘅晚上，我屋企發生咗一啲衝突。點解次次咧，我由中間擠落去咧個牙膏，媽咪都係用尾擠過去啊！喂，老婆，老婆，點啊？老婆，有咩事啊？你唔覺得咧啲牙膏咧冇乜問題嘅咩？有咩問題咧？明明喺個尾度擠上去，中間無端有人撳咗一下喎。你拆到牙咪得咯，你理得佢點知？即係你撳㗎啦，即係你知道咁樣㗎啦。喂，咁人哋擠緊你嘅時候，你喺度撳多下咪得咯？點解你係都要喺中間度擠咧？你破壞咗我心情，你唔覺得點解好唔順暢嘅咩？咁你喺後面擠上去，我就好唔順暢啦。有咩唔順暢啊？咁你有咩唔順暢？我覺得好唔順暢咯。但係你咁樣講，我都覺得好唔順暢喎。人哋電視都係咁樣教人哋咁樣擠㗎啦，你冇試過咩？嗱，你試下個方法啦，嗱，不如你試下就下我。喺度撳上去，係咪？不如你試下就下我啊！就你咩啊？爸爸媽媽，你哋又因支牙膏而嘈啊？不如你哋試下一人一支牙膏啊！呢個根本就係一個根本嘅問題。根咩本啫？根本就係你麻煩嘅問題。佢未出世已經有呢個問題啦，點解而家仲未解決到咧？咪就係因為你成日唔將就咯，你每一次都要喺個尾嗰支上去啫。因為我個人就係有細佬，個樣啊，都多咗幾條皺紋。咪就係俾你激咯。家姐做咩啊？家姐，阿爸阿媽又因為支牙膏而嘈交啦，你諗下辦法啦。你幫我啦，哆啦 A 夢嚟啦，你實有法寶嘅。啊，真係冇你符啊！琴日咧見到上網啊，俾你睇下，佢有一個咧擠牙膏嘅機啊。咁之後經過我同細佬嘅商議，我哋都認為擠牙膏機係一個可以解決到今次衝突嘅一個辦法，所以就幾好喎！啱，我哋問爸爸媽媽。好啊！爸爸媽媽，我哋琴日咧上網見到呢個擠牙膏機啊，我哋咧擺咗牙膏入去咧，擺牙刷入去就可以擠咗牙膏出嚟啦。我哋買嚟玩下啦，好唔好啊？好似幾過癮喎！好啊，可以試下啊。咁咪冇咗嗰個喺頭擠定係中間擠定係未擠嘅問題咯。係咯，好啊，好啦，即係乖仔。好叻啊！邊個啊？睇下。有冇到啊？好。擠牙膏機。啊，裝好咗啦，擺埋支牙膏入去先。咁而家個個都可以用啦。阿爸擠，阿媽又擠，我又擠，細佬都擠。所以自從有咗牙膏機，我哋屋企都冇因為擠牙膏嘅事而嘈交啦。仲因為咁，我哋屋企都變得更加和諧。咦，返工啦？係啊，你咧？我刷牙咯。家姐，你去街啊？冇街去啊！
感謝收看。